嗱，其實份量都好多㗎，唔好見咁細碗啦嚇。當然啦，三星料其實係下架嘢嚟嘅。有冇凍啊？有常溫都得啦，唔係好熱咋。得啦，呢啲哇！你睇前面呢個姨買咗幾多嗰啲蒸包翻去？哇！呢邊仲有龍龜炭燒肉喎，龍龜唔係喺白雲區嘅咩？16蚊斤啊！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早上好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人民路啊，人民中路上邊人民橋立交後邊就係市一人民醫院。今日我會同大家過去西華路啊，我想去金花街市場嗰度行下睇下。另外因為廣州咧依家好多餐廳已經禁止堂食啦，但係唯獨只有荔灣區係可以堂食嘅。咁真係表現一流啊！舊年咧話雪芳村疫情嘅時候咧，成個荔灣都唔俾食嘢，唔俾堂食噶嘛，係咪？而家荔灣可以喎。正因如此，今日就過去金花街市場嗰邊行下嘅。如果嗰個餐廳係有堂食嘅話咧，我想去上次好耐之前直播過咧，喺金花街市場隔離有一個食牛三星粉嘅鋪頭啊！哇，嗰度啲牛三星好食啊！真係疫情都要去食啊！而且咧，佢其實係坐喺路邊食嘅，佢唔係喺餐廳裏邊嘅。咁我哋依家過去啦。咁呢個鐘數咧3點幾，咁應該呢個鐘數係會人少啲啊！我都係特登揀呢個鐘數出嚟嘅。太多人咧，老實講我都係驚嘅。咁前面咧就係悅富啦。嗱，悅富咧係真係有開門㗎。後來我經過一啲渠道得知啊，佢哋嗰啲叫做玩模型嘅人咧，都係會上嚟呢度買嘢㗎。咁上邊仲有幾間鋪頭係賣緊做緊生意，就係做模型嘅生意咯。不過我唔上去啦，真係唔好意思，我唔上去啦。營業時間啦，11點到21點。咁睇見咧賣手提電話鋪頭都係有開門㗎噃。我睇上去咧好過舊年嚟嗰陣個環境喎，起碼門口見到有開門先啦。等我回憶下先，西華路應該算荔灣區啊，應該冇錯啊。我記得以前荔灣國稅都好似喺度㗎，係咯，冇記錯啊嘛，係嘛？嗱，有堂食。睇嚟荔灣區今次真係叻仔啊！真係要俾個讚佢先得。好似話一例都冇。咁當然咧，其實大多數都係集中喺白雲區嘅。今日都睇到新聞啦，好似全部都喺白雲區，咩人和啊、新市啊各種嘅，而且咧都好後生。嗱，不過咧對面燒鵝瀨啊，正宗口街燒鵝瀨咧，見到咧佢係冇堂食嘅喎。就係唯獨見到佢呢一家係冇堂食嘅啫。哇！西華路呢棟樓下邊咧又開咗幾間鋪頭喎。嗱，呢個乳鴿啦、雞記啦、老海記啦，全部我都未食過嘅。尤其呢個老海記，佢仲話始創於1989。嗱，都仲未入到去金花街嗰條路口啊，已經見到啊！嗱，呢度有走鬼檔賣菜啊，都幾多，哇，堆到座山咁嘅喎，係咪？不過咧睇見都係啲葉菜少啲嚇，嗱，瓜果啊、青椒啊，呢邊呢個姨賣緊青菜嘅葉菜嘅。嗱，而家3點幾就未夠4點，喂，幾熱鬧喎條路嚇！嗱，對面呢度啊食粉㗎，誒有檔有位啦，就喺呢度，一於就呢度啦。好，攞個筷子添，唔該，唔該。好啊，係啊，啱。Hello， 我嘅嘢食就到咗啦。我今日咧係叫咗一份牛三星湯啊。咁粉牛三星粉都係15蚊嘅，咁呢個亦都係15蚊。咁當然啦，咁就會多啲料咯。大家睇下呢間好嘢嚟㗎。以前珍珍未升價之前咧，其實珍珍都 OK 嘅。嗱，睇下佢個湯底咧係呢種奶白色嘅咩？
而且咧我仲加咗一啲鹹酸。咁啊，老闆娘咧就話其實佢已經加咗㗎啦，同埋有少量嘅韭菜啦。咁啊，真咧韭菜係多啲嘅，但係價錢啊價錢，西華路真係幾好啊！睇下全部都係啲街坊喺度買緊餸。試啖湯再講咧，佢啲湯底啊特別野味嘅，係有嗰陣咧牛肉嘅騷味啊，似地我哋上次去回民飯店食到嗰啲啊，啖湯底已經值回票價。嗱，其實份量都好多㗎，唔好見咁細碗啦嚇。當然啦，三星料其實係下架嘢嚟嘅，但係咧，即使係咁啊，佢都功夫唔少嘅。咁我記得以前就係再平啲嘅。我試件三星先，其實以我嘅水平咧，我都分唔到呢啲咩部位嘅。呢個應該係潤吧，即係乾。好爽口，好爽口。嗱，實話實說，佢係有嗰陣騷味嘅。但係咧，就係因為有嗰陣騷味咧，講明佢哋呢啲係新鮮嘅料嚟嘅，同埋佢冇落到好多嘅薑去劈味嘅。咁如果有觀眾就話我唔係好中意牛雜嗰陣騷味，有牛三星嗰啲騷味，咁可能就唔係好啱啊。咁至於我咧，我係 OK 嘅，我係 OK 嘅。尤其呢個湯底咧，其實呢間鋪頭咧。都係我老婆帶我嚟嘅。話說以前咧，我都曾經有一段時間喺西華路上過班噶嘛。不過唔知點解喎，當時未嚟食過。好似佢原先唔喺呢個位置開鋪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哋好有性格㗎。我之前一路都記錯，話佢係星期一休息。其實咧，佢哋係逢星期二休息啊！做餐廳做到咁咧，真係巴閉嘅。點解啫？好食啫嘛。咁同埋咧，其實我自己就中意食嘅，但係咧。始終怕佢尿酸高係嘛？尿酸高真係唔夠膽啊！咁同埋咧，其實喺廣州我都食過幾間牛三星係唔錯嘅，譬如話嗰間乜乜法啦。但係喺咁多間裏邊咧，我覺得咧佢係性價比比較高嘅。佢嘅牛味係重啲。至於嗰個乜乜法咧，就裏邊一來好暗啦，同埋咧唔係好得咯。但係當然啦，佢都係喺我心目中4間最好之一嘅排拉尾。至於呢個咧，唔係一就二噶啦，因為我自己咧好耐未去過絲書路嗰間，我已經唔記得咩名啦已經。絲書路嗰間咧就特別啲嘅，佢哋嘅湯底咧係有藥材味嘅。咁等我過多一排啲尿酸再清啲，飲多啲梳打水咧，我就再去嗰間絲書路嗰度食啊。同埋佢啲辣椒幾好噶嚇，呢個咧睇上去應該係蒜蓉辣椒醬，我就麻麻嘅。我自己咧就中意呢一種多啲，尤其係油呢部分加埋啲辣椒油落去，咁咪更好食咯。話說咁啊，我仲記得我一次咧直播，當時咧仲係用 GoPro夾喺個膊頭嗰種12點零鐘就係嚟到呢個位置，咁啊點咗份嘢食，哇！嗰啲觀眾咧睇到痴入迷。話說點解？通常我直播咧到 ending 嘅時候咧，已經其實係好多觀眾會因為要休息啊各種嘅原因咧，其實就越嚟越少人嘅。唯獨嗰一次係比較例外嘅，就係點咧？我坐住喺度食，其實夾喺膊頭咧係乜都拍唔到嘅，但係啲觀眾睇得好開心。所以正就係因為嗰陣，我先開始喺我嘅影片裏邊加入去食嘢呢個內容嘅。咁我諗唔到而家幾乎集都係啦。而且佢啲牛三星咧好特別嘅，嚴格嚟講唔叫牛三星嘅，佢係自稱其實咧係牛雜啊，你睇仲有牛腸嘅，幾肥嘅喎，係咪？幾肥幾邪惡。喺我心目中咧，呢種牛腸咧就最好食嘅，肥啊嘛。咁同埋咧咬落去係會有回甘嘅味道嘅。喂，好腍啊！佢哋啲湯底咧唔用味精㗎，我之前食過㗎啦。最起碼我上一次食嘅時候咧，食完之後冇嗰種食完味精好辛苦嗰種感覺咯。同埋啖湯咧飲落去因為有呢啲鹹酸嚟調味鹹酸，仲有少少辣嘅，哇！呢啲咪叫野味咯。只可惜呢啲美食咧，其實到夏天嘅時候咧食就會幾辛苦啊，所以咧盡量都係揀喺而家仲未太熱嘅時候過嚟食啦。哇！諗唔到咧，佢好似上次回民飯店咁啊，原來都係有牛肚嘅喎。隔離街嗰檔咧冇牛肚㗎，係啊。不過嗰檔都開咗好多年嘅，嗰檔以前就平，好似6蚊都食過。我老婆話
我自己未食過6蚊，我去嗰邊食咧都10蚊開始啊。啱開始覺得幾好食嘅，但係後來咧可能食得太多吧，就覺得冇咁好。至於呢度咧仲 keep 得住，仲 keep 得住。咁我又食飽飽啦，果然非常之好嚇。咁食飽之後咧，既然嚟到西華路市場，冇理由唔同大家行下㗎，真係幾熱鬧㗎。嗱咁通常咧我都係中意行啲市場側邊呢啲鋪頭嘅，即係西華路市場嘅時市咧。